其實好多女仔啊都會有一個叫做容貌焦慮啊，你哋自己本身有冇容貌焦慮呢樣嘢？歷史以前係一個性感女神啦，依家個形象都差幾遠。係真係想自己靚啲啊，體態好啲啊，定係想取悅另一半嘅咧？算唔算係取悅男仔咧？哇，有筆數好中意啲線條出咗嚟，反而我自己入咗坑。阿怡咧有冇試過啲咁樣唔自信嘅時候啊，即係唔開心嘅時候啊？都冇嘅，係咯。永遠都好自信。歡迎翻到嚟《玉女心經》，大家好啊！我係客席主持，我叫 Cathy 啊。咁今日繼續有我哋嘅主持呢個 Mona 同埋大家好，係啦，請咗阿怡同埋 Gloria 上嚟嘅，係啦，歡迎大家。係啦，咁樣上一集咧，其實你講咗好多佢哋嘅古仔啦，點樣識啦，同埋依家係點樣嘅。咁依家呢一集咧，其實想講少少係咩咧？就係一個香港啊，其實好多女仔啊都會有一個叫做容貌焦慮啊，因為嗱鏡前嘅你相信好多人都會貪靚嘅。好，首先問咗先，兩位阿怡 Gloria，你哋自己本身有冇容貌焦慮呢樣嘢？哦，即係點？即係擔心，即係可能出到嚟唔好睇啊，人哋唔中意你啊，笑你啊，笑我哋啊，咁樣冇試過。咦，係啊，即係係咪有多數啲人做運動又減到肥嘅啫？應該都會嘅，係啦。你自己都想減肥啊？就減得好勁啊！唔知係咪食咗減肥產品嘅啫？呢啲就係佢哋就有容貌焦慮啦，就係減肥係啦，同埋就未必咁建議咯，因為個身體會唔好咯，係咪啊？Gloria係咪啊？都係啊。咁你自己中唔貪唔貪靚啊？阿怡？哦，麻麻地啊，啲麻麻地唔化妝啊，有時係啊。我見呢條裙好靚喎，你同 Mona 一樣中意花裙㗎，係咪？係啊，係啊，呢條裙50蚊㗎嘛。OK 喎，買得幾好，唔錯。企喺度。好，你企喺度。大家可以睇前啲，二條裙其實好靚嘅。其實佢喺度貪靚，我覺得佢成日都買裙嘅喎，佢又係啊。咦，阿經理人保育佢唔中意我着呢條嘅真係。點解啊？係啊，佢個人咁衰嘅。好啦，嗱咁自己做翻自己中意着嘅嘢啦，係啦，個題目好係啦。咁阿容你幾時開始健身㗎？我健身其實係已經6年，唔係玩咗比賽都6年啦。不經不覺原來都健身咗好耐咯，係啊。係啊，你係為咗係真係想自己靚啲啊，體態好啲啊，定係想取悅另一半嘅咧？但最搞笑嘅咧，其實咧我開頭咧嘅健身咧係因為咁啱我朋友開健身室啦，跟住就話贊助我上去啦。跟住我上到去之後咧，我就個健身教練係我心儀，真係一見鍾情嘅男教練。跟住後尾就同咗佢一齊啦。咁佢又係咁啱係玩比賽嘅，跟住就話想 train 我比賽啦。咁佢就開始踏入咗呢個健身之路啦。即係都算唔算係取悅男仔咧？但係其實後尾都自己中意嘅，因為發現真係健咗身之後咧，發覺個體型咧真係見到係哇有筆數好中意啲線條出咗嚟，反而我自己入咗坑咯，係。我反而我到而家都一直都比賽，但係反而我以前個男朋友已經好似冇再比賽添，冇再比賽，我自己入咗坑啦，係啊，我好中意沉迷咗咯。咦，係啊，容上次你喺西九嗰度咧 book 個場去有得贊助你㗎，係都係贊助係。以我所知啦，阿 Gloria 你個歷史以前係一個性感女神啦，咁其實咧都同依家個形象都差幾遠喎。你自己會點睇兩個時代唔同嘅你啊？反而我真係以前，譬如我係啲身材係反而唔係肌肉型，就變咗係真係一般男士中意嘅類型嘅。其實係嗰陣時係反而而家就變咗係少咗男性嘅 fans， 但係我而家係多咗好多女性嘅 fans 咯，係啊。所以好中意你。學生係女仔多定女仔多？都係男仔嘅。但係最搞笑係好而家啲留言咧，成日都話好核突啊！你而家嘅你好核突啊！中意我以前，即係好多男士都會咁樣留言咯。係，但係所以我唔會係取悅佢，因為反而我自己係中意而家嘅自己咯。係啊，我中意肌肉型嘅我咯。咁你覺得健身之後帶俾你，其實除咗身形好啲之外，有冇帶俾你其他嘅好處啊？好多個人係自律咗好多咯，即係真係會係日日 plan 定，我今日一定要係起身做 cardio 啊，一定要去做重量訓練，我唔做係唔安樂咯。跟住一定即係 plan 咗好多自己嘅
program 出嚟咯，係，就覺得好積極，我個人覺得係非常之有一個目標咁樣咯。我希望我可以比賽贏到冠軍啊，希望可以比賽贏到 pro 卡啊，即係會 set 咗個目標俾自己咯。所以依家你就主力係做 gym 同埋做健美比賽咯，係啦，健美比賽同埋就係做 KOL 為主。係啦。咁阿怡，你有冇跟阿容做下運動啊？我都有。咦，我琴日教人做熱身啊，即係係啊，即係我拍 MV 嗰陣教人做熱身咯。係你自己都中意做運動嘅。係啊。哦，咁你自己中意做咩運動啊？嚇，做即係又跑步標項嘅啫。我哋中意跑步佢中意跑步嘅，日日跑步嘅，佢自己都係日日都跑步，哇，好有恒心喎！成件事。咦，嚟緊8月9號咧，就去即係東九龍嗰度表演咯，又可能又講笑話咯，又表演唱歌，同埋佢前年叫我去跑馬拉松㗎，佢咁犀利。咁阿怡有冇參加？佢有啊，叫我一齊參加。我掛住影相喺街嗰度。好搞笑！咁我哋好晨早去到啦，跟住咧我哋一開始 blue， 跟住佢話：啲人去咗邊啊？仲喺個起點度打緊卡。因為我跑住先，我喺前面等佢咯。你哋報10K 嘅10K 係啊。哦，咁 OK 嘅，應該完成到。完成到，佢完成到喎，佢真係係啊，真係完成到。所以 10K 唔係簡單㗎。都唔簡單，都跑咗，佢都跑你知唔知跑10K 1個鐘頭30分鐘完成咧？啱啱真係啱啱尾嗰個，咦，有啲人跑唔到10K 嘅啫，有啲人跑唔到啊！我就係聽聞，我有啲客佢話如果跑唔到咧，尾嘅時候就會有架巴士車翻你走噶嘛。咦，有啲人跑下又暈咗咯。係啊，所以佢係啱啱完成到咯，啱啱喺嗰個時間裡面完成，好叻啊！佢都係啊。咁你嚟緊有冇話諗住再去參加啲咩比賽啊？唔知㗎，即係玩下啲咩運動咁樣咧？咦，舊年咧，我哋咪喺牛池灣文娛中心嘅表演過嘅香蕉嗰個活動咯。係啊，嗰度即係嗰度租場都唔平㗎，即係。係咯，因為公眾地方啊，同埋都係表演啲運動嘅。有冇得贊助㗎？有啲唔知啊，真係。幫你留意下，幫你留意下。各位贊助商留意下。我都多謝。睇下話你玩個鋼管舞又打翻喎。哦，你玩個鋼管舞。係去玩個鋼管舞。好唔好玩啊？哦。好唔好玩啊？你覺得鋼管舞？即係重啲嘅咯，係有啲痛嘅真係。會好痛。咦，我哋咪之前喺凳嗰度做1字馬嘅，有啲痛嘅。我哋都玩過 chair dance。係啊，犀利喎！你同埋打翻咯，係咪啊？你最近都有學翻打翻。係啊，係啊。我同你都識彈琴嘅啫，教我嗰次咪教你彈琴嘅。係，你彈生日快樂係咪啊？Merry Christmas 係咪？即係啊！我有教你彈嘅，即係嗰份稿啫。係啊，都好犀利喎！係啊。咁聽咗咁多啦，其實兩位都好有自信啊，兩位都。咁樣如果鏡頭前咧有啲唔係好有自信嘅朋友仔咧，阿怡啊或者Gloria，你哋會有啲乜嘢想同佢講話，令佢哋有多啲自信啊，鼓勵下佢哋啊。好似我依啲咁樣。我都係冇咁多，我冇乜自信嘅成日都。係啊，阿怡你覺得咧？即係我冇乜自信啊，冇你，即係驚出去見人啊！你會點樣鼓勵我啊？哦，即係要淡定啲，唔使驚，淡定啲，唔使驚啊！其實都係咁同我講，唔使驚嘅，有信心咯。係啊。有信心。咁你個信心係點樣培養出嚟？係咯，嚇信心即係唔使驚嘅咯，即係係啊，即係咩都唔驚嘅，做咗先。係冇嘢係唔得嘅，參加咗先，報咗名參加選美咁樣，好似去參加亞姐咁樣。所以我覺得好勁㗎！呢件事嗰下我見到個新聞嘅時候，因為頭先上一集我哋都有講嘛，因為咁我哋即係個節目即係我自己啦，都一樣會下邊有啱肥 model up 嘢啦，乜嗰啲咁樣啦，好多呢啲咁樣嘅。如果之前啲 IG 啲人咁話你嘅啫，好慘啊！有人都睇你咯，係啊，我就係話你哋兩個點解咁犀利咯？可以，你哋平時都一定會有，尤其是阿怡成日間中都會俾人笑啊嗰啲咁多 haters。你點面對啊？即係唔好理佢真係，啲人咁煩啫，講埋啲無謂嘢嘅真係。夠膽就喺我面前出現。阿容咧，我都係唔理嘅咯，其實係，因為我覺得佢又唔係我咩重要嘅人，佢係一個唔識嘅人，我覺得佢咁樣評論我覺得係即係佢得把口咯，所以都我反而唔會理咯，係啊，唔會為咗呢啲唔開心咯。係咪因為做開你哋呢一行，其實個心臟都係特別強？都要好強大先至係啊。
你知而家啲人有得把口，係有啲都真係寫得好衰嘅，有啲都。咁你點樣鼓勵人哋？即係可能有啲啱咧，俾人哋話完嘢走唔到出嚟嗰啲，或者有容貌焦慮嘅人。其實而家好多人都有容貌焦慮，你都有㗎。係啊，你鼓勵下我啊。係啊，點解你有？我都有啊。因為可以分享下，就有一次咧，我出咗個 post 之後咧，個 post 係好正面嘅，跟住竟然俾人哋公審喎。係啊，我之前玩 Highwas 嗰個 post 啫嘛，跟住之後咧，嗰期我喊咗1個星期。真係啊！係啊，已經咁叻女喎，玩 Highwas。係，但係個問題就係咧，我俾人公審咯，就話可以審到你啲咩？話你覺得係話我搞到成個場做 show 正係咪啊？係啦，搞到成個場 cheap 晒，係啊，話咁跟住我喊咗1個星期，跟住如果嗱我喺你面前，你哋會點樣鼓勵翻我？點樣安慰佢？阿怡，你鼓勵下。係我喊咗1個星期啦，已經係啦。即係咩唔開心啊？因為俾人哋話佢去 Highwas 度整 cheap 嗰場，好慘啊！即係咁正面嘅嘢去，即係唔好理佢啊！我都有睇你嗰條片，我覺得好好拍。但係我俾人公審喎。係啊，咁所以咧，我事後喊咗個禮拜好慘，喊咗個禮拜啊，所以如果有心臟真係唔強大喎，所以我好想學下嘢啊！係啊，我哋都想學下嘢。你哋會係啦。阿怡，你快啲鼓勵下。係咯，如果我點樣你幫乜鼓勵下？係啊，即係唔好理，唔好喊佢咯。係咯，係啊，係啊，阿容咧。都係啊！你唔好理佢哋咯，係啊！你只要我覺得自己開心嘅嘢就自己去做咯，即係唔使理其他人咯。係啊，所以我覺得你哋我好欣賞你哋啊，好犀利！我直到依家都唔敢睇 comment 嘅。我見到你而家都個樣都好唔開心喎，諗翻起都少少㗎。係啊，所以我其實直到依家我都唔敢睇 comment 㗎。我冇你哋咁犀利嘅，其實你哋肯睇 comment，最少 Mona 你都敢睇 comment， 我連 comment 都唔敢睇，我由佢出算。其實都係個好好嘅處理方法，唔睇咯，咪唔睇咪唔使理佢哋咯。都係，都係。咦，咁阿怡你有冇做過醫美㗎？因為我見有時間唔中有啲美容院都會 sponsor 你嘅喎。好多啊，係你做好多美容即係做面㗎，或者其他譬如打針啊。小腿咯，你係咪啊？你係啊，瘦小腿，瘦小腿。你去成日跑步去瘦小腿，跟住美容你都好似做過咦？但係打咗針咧就唔可以做運動嘅，好似聽聞係咪？係啊，嗰日係啊。頭嗰可能2-3個星期咯，因為其實你打完，如果你真係打，譬如可能小腿嘅 Botox 咁啦，咁你嗰個位嘅肌肉其實會好酸軟，冇乜力嘅。你嗰期覺唔覺啊？都瘦，有冇瘦到啊？即係唔知啊，即係冇。都係差唔多啊！但你有冇覺得打完唔舒服啊？康寶萊有啲人又減咗咁多嘅，見有啲人唔知。其實都係恆心啫，呢個真係同埋跟得足唔足咯？你係咪都好想減肥啊？即係啲人節食咯，即係可能啊，又瘦咗又肥翻啊，即係。咁其實聽完你係咪都好想減肥，阿怡？都係嘅，即係好難減到磅嘅真係。你飲食咁你用緊咩方法？係咯，用緊咩方法啊？嚇！即係要節食啊？唔通？我同佢講，其實真係要食少啲嘢咯，因為飲食係好緊要咯。有改善嘅。因為佢日日都跑步，但係佢同我講：我日日跑步點解冇瘦咧？我話咁可能你唔係即係。食得太多嘢咯。啲人都話我有瘦到嘅，係啊。即係。但係你平時同佢一齊，佢食嘢食嗰個飲食習慣係點啊？佢好中意食飯咯。係啊，好中意食澱粉質。好容易養佢咯。佢可能又食宵夜啊。佢好中意食宵夜嘅。真係中意食白飯嘅，係。你好，哇！你咁瘦啫，好難。咁你係咪唔食嘢㗎？我唔係唔食嘢，但我係食得好清嘅，有食健身你都知啦，係一定要食雞胸啊、雞蛋，食好多嘢，但係食好多好乾淨嘅食物咯，係啊，即係原形食物嗰啲啦。係啊，我好明咯，係啊，要食嘢嘅。尤其是你比賽添咯。係啊，因為唔食嘢會冇營養，就係冇肌肉唔到肉咯。係啊，所以更加要計數嗰啲咯。咁但係我都想知啲人話比賽去到最尾收水，其實即係點解啊？脫水係比賽前一個禮拜咧，咁我哋為咗啲線條更加出啲咧，我哋就會脫水。咁脫水唔係唔飲水，係狂飲水咯，反而係咁不停去屙尿屙翻出嚟咯。咁個禮拜就會不停狂灌水，去到比賽前一日咧就真係飲好少嘅水，甚至係 on show 我哋比賽直情係唔飲水添咯。係啊，所以一個係就即刻就見到嗰個線條係出晒嚟，但係咧你知唔知比完賽之後咧食翻1-2日嘢咧，跟住就要你即係可能你 prep 咗嗰幾個月咧，嗰幾個月嘅心機就冇咗㗎啦，就食翻啲係啊，咁快啊，2-3日就會打回原形。係啊，你食幾餐打邊爐就已經彈翻回原形㗎啦，係啊。所以大家留意翻啊，呢個係一個比賽嘅飲食，大家唔好亂學。記住，即係啲人成日問我你可唔可以俾你嘅飲食餐單？我比賽嘅飲食餐單同你平時健康 lifestyle 係唔同㗎啦，係啊，係啊。
因為我都有見你之前攞獎嗰啲相咧，哇！真係好犀利喎，操到。係啊，佢攞過幾次冠軍。係啊，佢都係嚟支持我㗎，係。好勁啊！同埋係咪你係搽到咁黑㗎咋？係咪啊？係搽嘅。係咪啊？係咯，我見你今日真人又唔係咁黑。係啦，因為我哋比賽係要搽一啲黑油，令到我哋上台咧打燈光落嚟咧，啲肌肉更加現出嚟咯。咁啲人就到，你曬到咁黑嘅，唔係啊，係搽嗰啲油啦，跟住然後嗰啲油咧係留喺你身上面1個禮拜都唔甩㗎咯。即係沖涼都唔甩嘅。唔甩㗎，即係用譬如落妝嗰啲都唔甩嘅。都唔甩嘅，你係咁刮佢都唔甩㗎，你要1個禮拜慢慢等佢自己代謝。係啦，係啊。Gloria，我聽完你咧，其實依家你係好自信嘅女仔啦。咁其實曾幾何時嘅你有冇試過唔自信或者唔開心嘅時候啊？有其實，可唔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其實我本身唔係一個咁有自信嘅人嚟嘅，我都好似你咁樣唔係咁有自信啦。但係咧，唔係，但係當你中意咗一樣嘢之後咧，譬如你學咗唔係跳舞，其實跟住我學咗跳舞，跟住我覺得跳舞都好幫到我，因為你跳舞你上堂咧，跟住我哋最後咧會你自己都要出嚟表演嘅啫，唔可以匿埋嘅，跟住就會學到我要表現自己喺人哋面前啊，即係有人嘅面前你都一定要表現得總之一上台你就要變成一個喺台上面嘅發光發亮嘅人咯，係啦。所以呢個就所以就練成咗啦。係啊。咁你唔自信嘅時候係咩時候啊？反而我想知道啫。唔自信嘅時候，覺得就係自己做得唔好咯，係。自己做得唔好。好似你咁高，即係你都會有要求啦。覺得點解我今日呢個 job 做到咁樣？一啲對白講得唔好啊，咁樣都會有啲覺得自己好差啊，自己質疑自己嘅時候，係咯。或者有冇試過係因為人咧？人啊，都會㗎，即係你拍嘢嗰時你我覺得自己做得好好喎，但係啲導演話講晒出嚟，你好差，做得好差，狂鬧你，跟住我覺得我個自信心就即刻跌咗落谷底咯，係啊，所以都係鍛鍊出嚟咯，係啊。阿怡咧有冇試過啲咁樣唔自信嘅時候或者唔開心嘅時候啊？我都冇嘅，係咯。永遠都好自信係所以即係要慢慢解決咧。有咩問題咧？係好好喎，咁即係你俾完鬧完之後，你都係覺得會好快唔記得嘅。呢下犀利，呢下犀利真係一個。但係你俾人鬧完，你會真係會好似平時咁鬧翻啲網民咁樣，你會唔會直接鬧人㗎？即係可能人哋話你做錯嘢，係啦。即係唔好理，係咯，唔好理，即係你鬧人，人哋鬧佢都唔理咁樣。原來係咁，咁就好快，咁就快啲過到啦咁樣。呢個方法幾好，我真係覺得到。我都唔好理人哋先。即係我發覺佢咧成日都係好開心，佢好似冇乜唔開心嘅時候。冇乜煩惱係咪啊？係啊，冇煩惱啊，係啊。係咪㗎？阿怡你係咪成日都好開心㗎？我都開心嘅。佢大部分時間都係好開心，我覺得係日日都覺得係好精彩啊！係啊，我哋都多姿多彩嘅啫，一齊活動。識到你都好多姿多彩，佢安排好多活動。即係有運咯，即係識咗我佢。佢係日日都安排好多活動，問你今日有咩活動啊？我想搞啲咩活動啊？佢係好多活動，好多諗頭。係啦，係啊，去大陸玩啊，又去搞咩我哋着啲咩？普通食飯可能佢都會話，我哋今日着旗袍咁樣女仔㗎。係啊，我哋咪喺亞視嘅行 catwalk 嘅，好儀式感啊，係咯，犀利啊，真係我完全睇唔出。諗㗎嘛，行 catwalk。跟住又着芭比啊，全部都着晒粉紅色衫，佢全部可能佢係好中意着衫啊，或者係啲裙，佢係諗好多呢啲主題。你屋企有幾多條裙啊？佢買好多啦，係咪啊？買咗好多啦，佢成日都買新裙嘅佢。係啊，但係我覺得佢全部，因為佢全部都好中意碎花啊，真係都係。係啊，係啊，好睇咯。係啊，同埋佢都中意白色嘅。我呢件咧得好嘅，我着咁耐咧。佢中意粉紅色嘅，係啊，粉紅色同埋白色嘅碎花咯，佢好多條呢啲裙咯，係啊。咁你點樣睇人哋做醫美啊？你會反唔反對人哋做醫美啊？你反唔反對人哋做醫美啊？打針啊、整容啊嗰啲咁。唔使做啦嗰啲。唔使做。如果我做佢生意就慘。你自己唔使做就得啦。但係佢都唔抗拒朋友做嘅。係貴啊！即係嗰啲做嗰啲。貴啦醫美，但係靚喎，係啊。咁阿容咧，阿容你自己有冇做下醫美啊？或者你點樣睇醫美整容咁樣？我會啊，因為覺得其實醫美其實都係一啲好普遍咯，而家嘢。但係大整就唔會咯，可能都係打下啲 Botox 都會咯。但係如果你話叫我整啲假體入去，我就唔敢咯。就唔敢。係啊。咦？咁嚟緊13號，你睇唔睇阿興嗰個演唱會？都可以係啊，同你一齊。係可以邀請我哋。係啊。即係我哋拍做客串。
我覺得而家其實醫美都好流行咯，其實可能等於食個 lunch 咁樣咁普遍咯。因為我哋自己有啲客咧都會係話啊，個男朋友唔中意啊，老公唔中意啊，咁你唔中意做嘢，唔中意啊！佢覺得打支針就係整容㗎啦，係啦，又或者可能佢哋買出文啊、買成啊，都係可能要偷偷地俾，即係唔可以用平時佢男朋友俾張卡啊，或者佢老公俾張卡啊咁樣咯。但係其實咧靚咗都係男朋友同老公受惠喎，大家係咪啊？我想講，但係有時有啲可能打完之後瘀咗啊、修復期嗰啲咧，佢哋就會好驚俾另一半知咯。係啊，你哋有冇點睇啊？如果你將來嘅男朋友唔想你做醫美咁樣即係唔需要做咧嗰啲，唔需要做啦。但係如果你又好想做喎，我唔，但係佢又唔俾你做喎。係啊，即係唔需要做咧嗰啲醫美。但其實而家你知唔知好多男仔都做醫美㗎？我哋都好多醫美。醫美係除咗做整容，跟住做又唔係醫美唔係整容，我覺得醫美微調啦，微調即係整眉啊。但係可能打針冇咗啲紋啊，係啦，或者可能皮膚真係好乾啊，咁可能打下啲水光針啊，係啦咁啲咯。所以我覺得我會堅持咯。如果我將來另一半唔中意我打針，我仍然都會係做醫美咯。因為係要為咗自己靚嘅，係冇錯，唔係為咗取悅另一半。冇錯，我係取悅自己嘅啫，我哋取悅自己啫，係啊，自己開心最緊要。冇錯，自己開心最緊要，人生係自己嘅，大家要記住啊。係啊，唔可以阻止我變靚嘅。係啊，大家都要靚開心。係啊。做醫美大約幾貴㗎？唔知咩療程就唔同價錢咯，咩價錢都有，睇下你做啲邊樣嘢咯。係啊，咁你覺得你如果你唔做醫美，但係你瘦小腿針咧得唔得啊？哦，可以。瘦針係咪？瘦但係唔可以做運動喎。兩三個星期瘦嗰啲針你就得係咪？咦，其實用咩方法減到小腿嘅？即係做運動唔知啊。佢因為試過好多方法，佢又試過打小腿針啊。但係佢嗰時打咗一次就係咪啊？係啊，呢啲唔係咪要打好多？同埋因為第一次打我哋唔會打咁多，咁佢真係行路冇力㗎。係啦，佢可能落樓下都落唔到啊。係啦，咁所以佢唔會係打一次啊，一定佢應該都要打可能兩三次，因為我哋每次嗰個 unit 唔可以打太多。係啦，係啦，你有冇興趣啊？可以 sponsor 你喎。佢贊助你喎，瘦小腿。哎呀，要諗下先，要諗下先。唔緊要，你翻去諗下先。但係咪唔可以幾日做運動㗎？唔緊要啦，幾日係咯。我諗2個星期啦，都要。係啊，當休息一下咯，俾自己休息一下。你做咩運動即係減到小腿？我又小腿好難啊！你問兩位教練就知啦。真係好難，係啊，好難。呢個係真係佢要。係啊。最多拉多啲筋，感覺上視覺上好似可以纖瘦啲咁咯。都係感覺上面。係啦，視覺上可以纖瘦啲，其實其他咩冇㗎啦，暫時都。係啊，小腿好難減我覺得。跟住或者真係減 fat 咯。即係落脂肪，全身都要瘦先會望落去再隻腳瘦啲。係啦，係啦，係啦。佢成日都好關注呢個問題。個小腿問題係咪啊？點樣收小腿咯？係啊。難喎，我覺得難。頭先咧，我哋咪喺預警咧見到個 BB 好細嘅，即係男仔嗰個好細個。好中意 BB 啊！兩個月大。咦？我抱過幾次，你抱過2次。係啊，好得意喎！阿姨係好中意 BB 喎，大家中意 BB 嗰啲又可以留言下邊係咪大家都中意 BB 啊？我哋要講出多 BB 嘅諗事已經。同埋佢除咗小腿之外，仲有一個係佢唔中意自己咁腿，話要縮咯，有咩方法可以縮細啲咯？哦，係啊，好多人好羨慕。你有抱過 BB 㗎？我有，係啦。抱過幾多次啊？我諗2、3次咯，因為我成日都驚整親你 BB。阿姨你自己唔中意你想縮細個？係啊，反而係話要佢唔中意，佢問你咩可以縮細咯？點解都想縮啊？好多人都想大喎。Anna好似好想整大㗎，咁我要推到上鎖骨啊！放張台度可以。反而佢想細啲咯，係啊。你係覺得着衫唔方便定係？即係着衫唔啱着咯，會係啊。你買啲可以橡筋嘅有彈性嗰啲咪得咯，即係好似我呢啲係橡筋嘅嘛。係啊，唔使。係咯，呢啲會有彈性。你有呢個煩惱？冇啊，完全冇。有整過咩？完全冇，唔係啊，冇整㗎。佢就想縮，佢成日問我點樣有咩方法去縮胸啊？好多人羨慕好多人羨慕大呢樣嘢㗎，好痛㗎！如果要做縮胸手術，係啊，真係因為真係。
攞啲組織出嚟等佢細，係咪啊？抽脂同埋佢應該有啲乳腺可以攞出嚟，係啊！但係真係我要問下醫生，但係佢係可以攞啲嘢出嚟嘅，但係唔無謂無端端做手術咯，係啊，係啊，好痛我諗，自然身體健康緊要，係啊，自然美冇錯，自然美係啦。再唔係你咪跟阿容練下啲胸，其實實淨啲都會再細啲嘅喎。我仲咁教佢，咁樣係做運動，你琴日咁教做胸部運動係咁夾。咦？你有冇做過呢個咁樣嘅？即係都係熱身嚟嘅呢個，係啊，不停拉筋咁樣係，拉筋咁樣。咩咁樣噶嘛？做運動即係熱身，即係之前。以前上體育堂都學過㗎。琴日佢嚇親我，佢琴日仲做拱橋咧，佢仲無端好難㗎，真係好難㗎，好難掂到啊！跟住我即刻鬥住，你唔好整親喎。點樣可以咁樣掂到地下？你唔好掂，你未咁柔軟就唔好夾硬。佢想落埋個拱橋啊！琴日嚇到我。係啊，阿姨真係好大膽，咩都嘗試嘅。冇錯，有個阿姐嗰個咧都掂到落地，好難掂。原來你真係睇出去，但係整到骨㗎，真係。好易整親㗎，真係會。落，跟住我哋做咩？我要掂到地下隻手。你唔好啦，你唔好拱橋啊！喺條街度，我哋等緊人哋車我哋，跟住我啲係加條拱橋。喂，嗰個重慶嗰個跳嗰個咧笨豬跳，你唔敢玩？我唔夠膽玩，佢 send 咗俾我好多次。我話佢問我可唔可以同佢去重慶玩呢個？我話我唔玩呢個。驚意外啊！我驚都唔得，即係就算唔係意外，我都驚。嗰日嗰個女仔以為係咪四川啊？四川係啊，唔係重慶啊。咦？嚟緊你哋係咪開咗個台啊？都係啊，我哋都喺度宣傳下嘅。今日都參與咗啊！我哋啱啱係拍啲咩㗎？我哋拍啲搞笑短片㗎，即係喺夜景嗰度拍咯。係啊，咁我哋咧搞笑片啦。嗱，趁依家賣下廣告啦，我同阿容啦，同埋另外一位攝影師大哥咧，係啦 Jackie 啦，咁樣咧佢哋咧就開咗一個叫拍短片嘅搞笑台嘅。咁嚟緊我哋都會想邀請唔同嘅朋友仔一齊上嚟拍片，係啦。只要你夠膽，係啊，冇錯，你夠膽就 OK 㗎啦。阿姨夠膽，阿姨好膽。係啦，啱啱我哋同阿姨拍完，係啦，今日已經拍咗幾條，大家留意翻我哋嘅 IG 就見到。係啊，好，真係好舊朋友。我話你可唔可以幫我拍片啊？好，我話要拍啲搞笑啊，好係啊，好係好有係啊。所以多謝阿姨支持，好多笑話講嘅。係啊，佢頭先同我哋講咗笑話添㗎，大家留意下。佢冇偶像包袱，佢會搞笑演出，係啊，冇錯，係啊，多謝你都係好朋友，係啊。咁今集我哋都差唔多啦，好，再一次多謝阿容同埋阿怡嘅，我哋下次再上嚟再傾過。好啊，好啊，好啦，拜拜。